好，大家好。話講緊分子，咁呢而家喺畫面見到呢張就係我學生打完分零 send 俾我分子啦。咁間中如果佢打分零呢，我都會鼓勵佢哋影張分子 send 俾我睇佢過程嘅。好，而家直接就開始啦。咁呢張分子呢，打完嘅時候，球證會叫你簽名嘅，望一望有冇錯。大家都同意簽名作實，咁完成件事噶啦。咁呢張分子有咩睇嘅呢？第一件事，時間、地點、人物，呢度有個 call time， 即係球證你報完到之後，報到叫 report time 啊。當你呢度寫4點半啦，當你可能4點 report 報到咗，等個半個鐘，咁球證見到有場就嗌你好乜同乜入閘，咁嗰個叫 time call 啊 ，call time 即係幾點叫你哋，咁呢度係4點半，跟住幾點開始，4點38分，16點38，即係可能你入到去揸公字啊，飲下水幫下鞋帶，加埋嗰5分鐘熱身，就過8分鐘之後就開始啦。隔離 time finish 17:41。即係你打到17:41 5.8個字完啦，就係呢場波就打咗1個鐘頭鬆啲。隔離有寫嘅 duration 就係長度，有時間。咁上邊咧有個日期嘅，呢度佢寫咗喺上邊嘅，不過俾我查咗，因為佢跟咗唔知啲咩資料咁我查咗。總之任何呢張分子上面有啲個人資料嗰啲都俾我查晒㗎啦。好，時間有。跟住地點咧，你睇呢度 tournament 上邊，咁呢度咧呢張分子就寫咗乜乜區、乜乜分零、乜乜年份咁樣嘅。咁睇下嗰場係咩比賽啦，咁佢可能係 CRC Open 乜乜年份咁樣都得嘅。咁睇下個比賽叫咩名，咁寫翻啦。跟住隔離換顏色，隔離紅色呢度啊。隔離紅色呢度，搞到我唔記得，係寫第幾 round 嘅，又係俾我查咗。咁佢可能寫 first round、second round、quarter final、semi final， 有啲選項咁球證圈嘅，打到可能 final 咁圈住 final 咯。時間、地點，跟住仲有呢度就寫住第邊個 court 啦 ，court number、court 4。好，時間、地點講咗，冇漏啦。跟人物呢度下邊。咁呢個單打嚟嘅，有2個人，一個就係 C， 一個就係 L。隔離咧應該係有個名嘅，咁名我一定就查咗啦，又係好。時間、地點、人物都有齊啦，跟住打啲咩 format 咧？上邊咯，6 game tiebreak set。咁我呢度冇寫 tiebreak 嘅，6 game set 呢度寫，邊度寫 tiebreak 咧？呢度 format。Tiebreak low at 就係打 sudden death 啦 ，low at deals sudden death。好，然之後睇咩咧？嗱，我順住個過程講啊，咁而家未開波㗎，咁講咗時間、地點、人物 format， 就知道做咩啦。仲有呢度3個波，咁呢場賽事係會用3個波嘅，咁有啲可能多啲，有啲可能打幾 set 㗎嘛，咁可能8個 game、7個 game 就換一次波啊嘛，佢會寫嘅。咁呢啲一個 set 分零嗰啲就唔換波噶啦，跟住有寫女子啦、單打啦，咁呢度有寫組別嘅，咁我都查咗啊，年齡嚟秘密嚟嘅嘛，咁查咗。咁仲有咩咧？好，跟住順住個時序啊，跟住下邊呢度見到呢個 flip， 即係擲公字啊，即係呢個 toss 啊。邊個贏咗？呢度有個 tick 嘅，呢個 tick 係球手 L 嘅，咁即係 L 贏咗啦。呢度有個 elect， 就叫 election， 佢揀咗咩咧？揀咗 S 啊 serve 啊。咁有時佢揀邊嘅，咁佢可能揀寫左右咯 ，R 啊 L 左右咁樣啦 ，left and right。好啦，咁呢場比賽就準備開始啦。
開始嘅時候睇呢度 server side 即係咩 ？server side 即係咧，咦，識轉圓形喎，我唔識用 iPad 添。server side 即係球證嘅邊一邊。而家你見到咧呢個 L 啊，係喺呢個 server side 呢兩行嘅左邊，即係喺球證望出去嘅視點嘅左邊，即係你理解為球證嘅左邊啦，因為球證坐喺隻凳上面噶嘛，球證嘅左邊，佢而家球證嘅左邊開波。好啦，開波咯，隔籬有 game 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咁樣順住數落去嘅。咁而家第一個 game 開始咯，又換隻色先，有咩色啊？好，開波，第一個 game， 第一分。嗱，每個隔籬嗰個 column 啊，隔籬呢個 column， 呢個 column 就係每一行代表每一分。第一分喺呢度畫咗一棟，上邊畫一棟，即係開波嗰個攞咗分。咁而家咧就即係15-0啦。第一分喺上面開波嗰個攞啊，跟住第二分喺呢度，即係接波嗰個攞，咁就15-15。第三分又係開波嗰個攞，不過你見到呢度咧多咗一點，一點咩意思咧？就係開波嘅嗰個 first surface 啊，第一發球咧就開失咗。咁呢個係 second surface。咁啊30-15，如是者40-15。40-30 deals， 咁去到呢度間咗嘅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去到呢度係 deals， 咁就冇得錯嘅，基本上就，總之你逐分每一行就畫一分，基本上咧球證咁樣跟住畫咧就冇得錯噶啦。跟住去到 deals， 咁有啲 normal deals， 咁所以你見到咧佢後邊係好多位嘅，咁因為佢 normal deals 可以寫好多球噶嘛，有時唔夠寫噶，不過情況少啲。嗰啲再講我都唔記得咗，因為咁而家 sudden death 得一球啫，喺呢度上邊嗰行，即係開波個攞咗分。咁你見到嗱，而家開波個啊球手 L 啊攞咗第一局，咁就會喺呢度 L 球手相對應嗰行嘅下邊，佢攞第一局就4-1啦。咁如是者咧。咁你睇嗰啲分好易睇啫，嗱，咁我好快咁樣數一次啊，跟住到 C 開波，又喺左邊，喺球證嘅左邊轉場啊嘛，單數轉場。第二局，哇，寫到核突添。好0-15，因為今次 C 係開波嗰個，所以下邊攞分嗰個咧係球手 L 嚟噶。0-15、0-30、0-40、15-40，跟住 game 啦，因為之後第5球俾 L 球手攞埋啦，咁 L 球手就會有2局，好清楚啦。咁我跟住跳住去啦。啊，唔係喎，呢度有得講。好，有睇先，跟住 L 球手今次喺右邊開波啊，球證會寫翻嘅。因為有陣時咧，你開下兩個企錯邊咧，咁睇翻呢張紙咧，大家就知道啦。因為有陣時好失魂嘅。3個一個場，或者打雙打5個一個場都可以失魂嘅，咁有張紙就清楚啦。你見到呢個開波有個 D 嘅 ，D 即係 double fault， 呢有個 D double fault， 咁啊冇咗噶，嗰一分就係開波嗰個 L 球手 double fault， 嗰一分係 C 球手嘅。開呢一局 C 球手攞咗，我唔數分啦，跳住去啦。C 球手攞咗，咁就一局，咁咧。喺個 game 嗰度咧，球證就會順住寫嘅。咁而家係2-1、3-1、4-1、4-2、4-3、5-3。咁嗰啲分咧，我唔逐個 game 數啦，因為一樣嘅啫。嗱，去到5-3啦 ，serving for the set 啦 ，serving for the set， 第9局 serving for the set。L 球手寫翻開波嗰個 L 球手喺左邊開波，好，而家咧就係攞咗第一球，15-0，
30-0、40-0、5-3、40-0 ，L 球手領先。咁之後佢是但攞一球咧就收工噶啦。可惜你都睇到點樣發展啦，40-15，然後 double fault 去到 sudden death， 輸鬼埋。咁你就見到咧5-4，然之後咧倒水，再輸一個 love game， 1、2、3、4，有 C 球手嗱，大家都5啦，呢度一個5，呢度一個5，兩個5啦。跟住睇咩咧？有陣時我睇一睇呢啲啊，去到呢度 L 球手開波攞第一球，佢係連續輸咗8球先攞翻球。其實呢度咧都幾大件事嘅，對於比賽緊嚟講咧，連續輸8球止唔到血咧，其實個勢冇晒噶啦。咁跟住攞一球又輸翻4球，去到6-7， 6-5 sorry， 6-5。然之後人哋開波借晒啦，即係睇波借晒噶啦個勢呢度。如是者人哋砰40-0追翻球40-15，跟住埋單7-6，呢個就係最後個比數啦。咁你見到呢有啲啊，如果開 Ace 咧，冇識嘅開 Ace 咧喺個格仔會寫翻個 A 字嘅。咁就完咗啦，7-6。咁呢張分子咧。咁啊，球證就會攞落嚟啊，係咁以俾大家睇下個分呢度個分啱唔啱？個分 OK 啦，咁你哋就簽名，呢度係贏波嗰個簽名，呢度係球證嗰個簽名。咁啊，你哋大家可以離開噶啦，就係咁啦。呢張分子要睇嘅嘢咧，大致上係咁多，咁你下次如果打分齡嘅，即管叫球證俾啲分子你影下咯，嚟記錄下咯。隔離呢度咧就有個 tie break 嘅，tie break 咧因為佢冇寫，我都唔係好記得，都不過打橫啊算啦，我真係記得清楚先講啦，唔記得唔好講，費事講錯。好，就係咁。呢度有個波清咗呢行。如果佢哋換波咧，會喺嗰度 mark 嘅。咁呢度冇 mark，因為唔換波咁嘅分齡，咁啊冇 mark 到就係咁啊。不過如果分齡啊，有陣時啊，你啲波打出街咧，嗰3個你打到2個出街，球證俾翻你嗰個唔係新波嚟噶，係一個用過而差唔多新舊嘅波嚟噶。因為有陣時咧，以前咧疫情前都搞下比賽咁，嗰啲友好中意咧飛晒波出去就開隻新波出嚟啊。如果你隻波打咗10局，呢波舊咗噶啦嘛，跟住俾隻新波佢咧，其實嗰兩隻波係好唔平均嘅嗰啲力，咁啊用咧係用翻一個，即係如果飛晒波出界加翻嘅波咧，係加翻隻差唔多新舊嘅波啊，所以唔係話諗住一味用新波就好啊，仲有冇嘢要講？好啦，冇啦，講10幾分鐘，我啲片都唔中意咁長，係咁先，拜拜。如果有啲嘢你記得我唔記得嘅，你可以喺留言度補充下，因為我都抌低咗10幾年啦呢個。好，拜拜。如果你想你嘅正手打得狠，反手打得穩，咁你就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、like and share 啦。